大家好，歡迎收睇亞鼻貓山系玩樂誌啊！作為一個行山 channel 咧，嚟到夏天依然會肩負重任出嚟行山拍片俾大家睇嘅。但係咧，夏天為大地帶嚟雨水，仲有蚊蟲啦、狐獴啦，真係好麻煩咧。嗱，呢啲真係唔使緊張，有我喺度，最緊要4個字，係聽住咯，有備無患。我本人咧就不能夠驅蚊驅蟲嘅，不過咧我今日帶咗個發表嚟，係呢個啦，日本丁丁全效版配方驅蚊防蟲噴霧。咁佢係天然、有效、安全嘅驅蚊噴霧嚟嘅。一般採用避蚊胺 DEET 配方嘅驅蚊劑可能會引起敏感，但係日本丁丁全效版配方驅蚊防蟲噴霧咧就不含 DEET 同埋樟腦。佢採用獨家配方 Spela PMD 天然植物成分，親膚溫和，6個月以上嘅嬰兒都啱用㗎，有效驅趕蚊、虻同埋其他昆蟲嘅。呢個好緊要㗎，點解咧？因為之前試過一隻蚊怕水咧，搞到我皮膚敏感，又痕又腫啊！咁咪即係仲耐過俾蚊咬嗰啲痕咯，咁啊真係得不償失啦。係啊，咁同埋咧，支蚊怕水頭先咧，阿大鼻拎出嚟嘅時候聞到一陣幾香嘅味，幾清爽嘅喎，係咪一陣淡淡嘅橙味？誒，你聞下。咁我哋即刻試下噴下，體驗下先。即係咁幾好喎，即係又唔會黐入粒咁樣咧。我噴完之後好快消失咗一浸水咁樣，喂，正喎呢個。係啊，特別適合戶外嘅夏天使用嘅。係啊，同埋佢而家覺得涼浸浸咁樣㗎，又唔會黐粒粒。加埋佢嘅 Spela PMD 配方咧，有效驅蚊長達8個鐘嘅。咁我哋而家噴一噴，有效保護我哋一直去到落山啦。好啦，我哋今日咧就會行呢個大埔滘林道嘅南徑嘅。咁我哋就喺呢個松仔園巴士站落車，喺呢一度出發嘅。咁啊，行入去行個圈。好 ，Let's go。好，我哋今次旅程喺大埔公路松仔園出發，首先進入大埔滘自然護理區，冇幾耐就到達大埔滘林徑嘅起點。我哋沿南路行一個圈就完成今次嘅旅程。今次行程係4.6公里，需時大約係2小時，難度係1粒星。咁我哋出發冇幾耐咧，我哋已經喺呢個即係唔可以話景點啦，一個值得紀念嘅地方係啦，一個歷史事件嘅地方啦。咁其實呢度咧就有個露水橋紅樓韶和記嘅。咁其實好多年前啦，咁呢度有一個因為大雨咁就所以有一對悲劇就發生咗啦。咁啊詳細咧其實裡面咧就有呢個銘文就可以寫低，就大家參詳下嘅。咁啊，但係咧我哋今日嘅行程咧就盡量歡樂啲啦。係啦，我哋行山啦。係。正喎呢個嚟嚇，好似係喎。我做你個模特。呢個大石，呢個依附住嗰啲植物都有啲睇頭喎。好奇幻啊！即係好似咧嗰啲世外桃源嗰啲石頭咁樣，或者似哈比人住嗰啲屋出邊嗰啲環境，好似阿凡達嗰啲地方咁樣啊！搞到真係未入嚟已經感受到嗰個世外桃源嘅感覺啊！行入嚟呢一度咧，就已經係呢個大埔滘自然護理區嘅入口啦。咁啊，見到有大埔滘林徑嘅指示牌，咁喺呢一度上斜路入去嘅。呢度係大埔滘林道嘅滘源段，即係連接大埔滘同鉛礦坳啦。碌咗落去啦！喂，係咯，喂，好掂喎呢個狗廁所。研究緊嘅狗廁所啊！研究嘅狗廁所係啊？點解？你睇個狗廁所係喎，係喎，我冇見過呢個狗廁所係不存在嘅狗廁所，直接屙喺個懸崖嗰度，我感覺係，即係咧，如果隻狗咧屙下咁樣腳震咧，佢就跌咗落去，係咯，就會產生悲劇㗎。不過頭先咧入嚟嘅時候都見到有人拖住狗咁樣，其實我諗都好適合放狗啊咁樣嘅。呢條路都適合輕輕鬆鬆行下嘅。嗯，好驚啊！你講輕鬆嗰啲，係又講起咁熱，尋晚講到而家㗎啦，驚啊其實。但係今日個天色都幾好喎，我覺得。係啊，今日天色唔錯。啲太陽咧個風就唔錯嘅，即係太陽風咁樣講到，即係我覺得有啲風啦頂得順咯。誒唔通係自然教育徑？誒唔係，呢度左邊就係自然教育徑，但係你見到大埔滘林徑嘅入口咧係繼續直行嘅。哦，咁但係地下有冇藍色、黃色？我點樣分啊？你去到前面咧就會有指示牌。係咪即係呢個啊？我哋可以睇下水牌先。係啦，你見到其實佢全部都係一個彎出嚟嘅。哦，我知係呢，所以我未開始。係啦，未開始啦。我哋一度行上去啦。啊，咁啊，然後就兜圈。你見到有唔同顏色嘅，我哋就行藍徑啦。最快嗰條啊嘛，唔係紅色嘅先係最快。係啊，最短啦係紅色。係。之後就係藍色。
之後就係啡色，最長係黃色嘅。有3點幾啦、4點幾啦、7點幾同埋10點幾咯。但係我就覺得咧，我覺得佢揀得啱嘅藍色咧，因為繞過河嗰度咧，我覺得性價比係高嘅。係啊，呢度都係出名咧睇螢火蟲嘅地方。雖然我哋而家日頭就睇唔到啦，但係可以經過啲河，你就可以知道有啲咩地方可以睇到。係啦，有機會即係去到荷里活啦，可以。哇！但係呢個好靚喎，喂，不如喺呢度幫你打個卡啦。呢個好似好清幽咁嘅樣啊，呢個。我見到前面有個指示牌，我好似好少見喎呢個，就係呢個切勿喧嘩，以免擾人喎。之後你細聲啲，真係細聲。手嗲係啊，係啊，喂，真係喎，有螢火蟲觀賞守則喎，係咪呢個季節唔知啱唔啱咧？夏天啱啊，一定啱啊。係啊，咁耐啊，佢哋啲壽命唔係一晚嘅咋。你認知好似有啲。暫時都敏捷都冇乜問題啊。係啊，因為冇樓梯啊嘛。哦，你反而行斜路係好過行樓梯嘅。係啊，咩新朋友？係啊，係啊，係啊，喂，小聖都，喂，我叫咪啊。唉，咪親你好啊。係啊，我平時小行踩單車多。哦，踩單車上斜路就串氣啦。係啊。係啊，所以我見到斜路好真嘅。係落斜 OK，踩單車踩樓梯咧就直情唔掂㗎啦。細個中意踩樓梯，中意落飛落啲蹬樓樓梯咯，中意。係，而家唔好，而家 OK。唔得啦，唔得啦。或者呢個地震要夠勁咯。係啊，或者條胎夠粗咯。係咯。或者細個咧最緊要係咩咧？就係咩你受咗傷，你唔翻學咪仲開心，哦，即係翻唔到學。即係而家唔係咗，即係如果你2日翻唔到工，其實好麻係啊，要煩，揾食啊，好麻煩即係好麻煩。係啊你，知有時啲嘢唔係錢唔錢咁簡單，同埋唔係你唔做有人幫你做，通常都唔係啊。係都係冇咯。邊個幫你執屎？嚟到呢度，繼續見到有大埔滘自然護理區嘅牌啦。喂，見到咯喎，藍路、啡路、黃路、紅路喎。係啦，左邊見到大埔滘林徑起點，4條顏色都係呢度起步嘅。冇啊，冇4個顏色，得呢條有。係啦，我哋目標就係呢個藍路啦。標準就行呢個1又4分3小時4公里嘅。咁另外仲有其他，下次再介紹啦。可以做4集咯，你係。係啊，進入呢個大埔滘林徑咧，就條路窄咗少少啦，不過依然係好易行嘅。根據網上資料顯示咧，其實呢個大埔滘林徑咧係都比較多樹蔭嘅，係幾適合夏天咧太曬咧，想揾啲地方一路行又遮下陰就非常之適合嘅。一路嚟冇幾耐，左邊已經有廁所可以喺度放低幾兩先至出發啦。呢度仲有啲健體設施添。哇！健體園地啊，正喎。你過到幾多格咧？你估？係啊，可唔可以承受到自己體重咧？純粹係因為你高啫。喂，你唔好咁啦，揸泥蝦，唔該 pan 落去下面。高度取勝。係啊，我覺得我應該係1格，我由細到大玩呢個都唔得㗎。嗱，跟住就棘咗喺度嘅。俾心機，繼續揸下。你用嗰個係。哇！係由細到大我都唔知平衡唔到嘅。又話由低至高係好難嘅，應該係。咁應該由高至低咯。哇！好難哇！呢喎。個要靠腰麻入腰力喎。哇！好難得，喂，攰嘅，但係係啊，大過行已經山冇嚟行山㗎啦。你用手行山嘅咩？係啊，揸機嘛。距離大埔公路呢個出口係4分3公里啊嘛。我哋頭先行咗3個字入嚟咯。係啦，3個字，一陣間。哇，有貓頭鷹嘅，原來呢度。哦，係喎，但係貓頭鷹通常都好難先至察覺到。清晨咯，夜晚咯。其實喺大埔滘呢度咧，其實好多人嚟打雀嘅。係。因為呢度收穫都算係有啲嘅，即係都係聽啲影友講嘅。我另一方面咧就聽過咧就話呢度係影呢個螢火蟲或者睇啊觀賞螢火蟲嘅聖地喎。係啊，會帶團嘅啲人都。因為你睇下嗱，旁邊已經好多啲小溪，通常咧螢火蟲就係啦，除咗蚊枝之外咧。就係螢火蟲都會出沒喺河邊嘅，咁不過咧我哋就好歡迎螢火蟲嘅，但係蚊枝嚟講咧，我哋有今次唔緊要，我哋有蚊怕水，不過我哋就噴咗蚊怕水，係啊，應該冇事嘅。呢度啊，呢度好似幾靚，可以出去打個卡，係咯，有個大石咁啊幾開心。旁邊呢條小溪都幾靚，喺度打下卡都好似幾好。
哇，掂啊呢個位！又有啲雀鳥介紹啦，有呢個應該係隻字啩，唔識讀啊。英文你都未必識到啦。係啊， Wagtail 白隻領啦，然後灰隻領啦，有邊讀邊嘅啫。咁啊，同埋呢個陸路啊，咁有冇水路啊？同埋海路啊。好，繼續係睇唔到呢啲睇。係繼續係呢個紅藍啡黃路嘅指示牌，我哋繼續沿南路啊。呢度有條路出去溪邊添喎，仲有啲光添喎。好似幾靚喎呢度打卡，靚啊坐喺度幾好喎。係啊係啊不過又影咗支相係咯係咯，又行去。係啦，哇，咁好大個蘑菇啊！邊度啊？呢度啦，哇，係喎，拍一拍佢啊！會有啲粉飛出嚟嘅喎。係啊係啊，應該食得嘅呢只。各位家庭觀眾食，㗎嘛。唔係㗎，是啊。係啊，就算你知佢食得都唔好試，係啦，真係唔唔好好。咁喺呢個大埔林徑咧，其實無論4條顏色嘅線咧，都係非常之多呢個樹蔭嘅，好適合夏天曬嘅時候行。你睇下而家都係喺樹蔭之下，吹住同埋唔焗涼風咁行。喎，係咯，唔焗啊，最緊要就係。我真係唔焗喎呢一刻，真係舒服。好彩我哋揀南路，嗰條樓梯咧有啲卻步。好，嚟到呢度第一次嘅顏色嘅分叉路啦，啡路、黃路咧，即係比較長啲嗰兩條咧，就行左手邊，對我嚟講係唔對路。係啦，所以我哋就行呢個紅藍路，就喺右邊嘅。咁呢度指示都非常之充足，唔使驚行錯。係咯，我最中意就係佢好多林蔭之餘係唔焗啊！我以為咧呢啲路係咪好焗啊、好熱啊咁樣嘅？喂，你睇下呢個呢條根好得意喎，係啊，好得意喎，係喎即係佢跟得嚟有線型喎。轉嘴嚟喎。係咯，即係轉咗又扭麻花喎，係喎。摸下質感先，同一般樹一樣。哇！呢個都過癮喎，呢個啲樹汁咧，哇！嗰啲哎喂，咦係喎，人哋要影嘅時候流汁汁喎，誒腍腍地添喎，咦好似啲軟糖咁樣喎，好係 Q 啊，喎樹膠啊嘛。係喎。哇！除咗呢個咧，我發現後邊個樹葉嗰個質地好得意喎，咦係好喎，唔同喎，好似啲鱷魚皮咁樣喎。係咯，上網喎係咯，佢，Internet 係喎，蛇皮咯，我覺得係，係啊，啲係啊嗰啲叫爬蟲類嘅。係啊，爬蟲皮啦。呢個青草地好，嚟到呢個郊遊地點啊？呢度就可以喺度休息下啦。飲啖水先，好啊，飲啖廢水先。係。喂，呢度有個少少上下梯喎。黐線！你一睇嗰個鋼板就知道係鐵板燒嚟嘅呢個。我哋試下玩咯，黐喎，會 BBQ 咗咪咯， spring bucket 嘅喎。七里香咯，我覺得會係。哇！七里香咯唔。係啊，你擺塊薄牛肉喺上面咧，滑到落嚟就食得㗎。食得流水冷麵，但係呢個係打隻蛋咁樣咯，咁樣啊，流水鐵板燒啊！呢個係同成日誠意推介。 keep 住都經過啲小溪啊，應該都會引育好多螢火蟲嘅蚊蟲。哦，OK，再嚟啊！行到呢度見到個指示牌啦，繼續係紅路、藍路啊，喂，但係開始分叉啦，呢度藍路，呢度紅路啦。係啦，我哋就梗係藍路啦。我要辦嗰啲咩假期咁樣咯。係咁樣嘅咩？係啊，即係啲網紅嗰啲咧，永遠都要咁樣做㗎。係啊，去到一個闊啲嘅位咧，然之後就係啊係啊，
但係咧，我見到另一個咧有啲網上趣聞咁樣啦，就係咧問老婆就同老公講：喂，你同啲brother 去玩咧，唔好玩得太創、太開心喎咁樣啊！之後咧，佢哋永遠咧就去啲地方打卡咧，個個都係。但係你見到個地方係好正嘅，啲地方好正，但係個個都好似死老豆，木口木面咁樣，即係為咗唔可以太開心。係啊，即係咁樣啊，係啊，木口木面。咦，下邊有一啲小溪旁嘅地方喎，哇！嗰條小鐵嘅鐵小橋都幾靚係咯，紅路㗎應該係。係啊，紅路啊，係咯，紅路。即係大家有興趣可以落去打個卡繼續行又得。咁，但我相信上面咧應該係有另一番景緻嘅。又有菇啦呢度。誒係喎，今次呢個係一個散菇喎。哦，都食得嘅應該係。哇！好多啊真係。係咦喎。係喎，呢度好多。係咯，做足功課真係有機會上嚟都可以有嘢充機喎。唔好啊！真係唔好，真係唔好啊！幾似我哋平時食個冬菇啊？嗱，似啫，真係唔好試。當然唔好亂嚟。係。喂，又見到一隻菇喎！喂，大佬孖寶兄弟咩咁多菇嘅？你睇下呢度，哇！呢個係菇發毛喎，咩玩法啊？菇發毛菇枝啊！真係喎，菇上面即係真菌上面有真菌喎。係啊！哇！不過好靚喎，影菇真係。我哋喺度打菇啊！係啊，係孖寶兄弟啊，真係。呢度真係好多菇啊！幾得意喎！你喺呢個鏡頭之下，粒粒都係天王巨星啊！係啊！又經過呢個小溪幾靚喎！係喎，但係呢個小溪係咪相對危險？因為好似好崎嶇咁。睇過有人行喎，你覺得遠處有絲帶喎。係咯，我覺得係可以通上去，跟住之後就接翻另一條徑啦，即係黃徑或者啡徑嗰啲。可能係啦。哇！呢隻咪我都噏唔出係咩嚟啊！嗰個叫咩豆娘啊？係啊！係喎，呢棵嘢真係好綠。好綠啊！加埋佢有反光咧，係啊更顯嗰個墨綠㗎。係啊！咦？呢度有條橋喎，即係橋嘅梁咯。呢度你睇下，都係嗰句，佢係路軌嚟嘅。如果佢真係路軌嚟喎，路軌嚟㗎。誒，呢隻菇又搞笑喎。係咯，有紋㗎喎，好似鞋底咁喎個標。係咯，即係白色鞋嗰啲鞋底喎。唔係似冬菇喎，真係。幾靚喎，有啲似嗰啲聖誕樹嗰啲樹。哦，你講呢係啊啲。但我幾中意呢一個，佢成一個三角形咁樣呢個陣，繼係啊續係呢個 Blue Walk 南路過橋米線啦。過橋又有水牌啦，睇下先。我哋而家行咗大概1.5公里啦，咁就喺1/3係嘛？差唔多啦，世界中心啦，而家喺咁啊嚟緊咧就相對平緩嘅路，然後就落斜啦。我諗如果以體力消耗嚟講咧，呢度係一半，但係如果以路程嚟講就係1/3。點樣？呢度又有一啲大菇喎，呢度好多大菇喎，好大喎，真係好大喎，你睇下，好大喎，好大喎。我哋今日行呢啲短線路咧，加上時間充裕咧，觀賞大自然嘅心又好似多咗少少啊！係啦，成日都趕頭趕命咁樣嗰啲咧，就好難慢慢咁樣細緻睇下附近啲細嘅嘢。所以我嗰個難度嘅象徵係其實有另一番意義。哇！好特別啊！呢條路真係，係因為咧呢度係南路啦。如果咧我想縮沙嘅話咧，係有小路咧俾你縮沙去翻紅路咯。即係好多嗰個又有新品種咯喎，即係喺我哋發現底下，今次呢個黃色，哇，好黃喎，好似啲顏料咁樣喎。係咯。高山敢唔敢試啊？唉，呢啲應該唔食得。好，繼續南路啊！咁啊，左手邊見到係
黃路、啡路，即係嚟緊就係匯合啦，我哋匯合黃啡藍路。呢個好毒啊！橙菇好 Q 呢個好毒啊！呢佢自己一個咁樣，呢個真係索都唔掂啊！好似有時打邊爐都有啲類似橙色咁嘅菇噶嘛。哦，嗰啲係蟲草花啊。係咯。係咯。哇！呢個勁喎！哇！呢個好似啲河豚咁樣喎。哇！我覺得佢似係嗰啲鐵錘咯。係咯。兵器。鐵蒺藜，鐵蒺藜。嗱，我哋應該而家行咗大半啦，眼前嘅路線都比較平緩，應該行埋呢一大段平緩嘅路就開始落斜，就係尾段啦。之後就會翻去四徑嘅起點，亦都係終點啦。嚟到中尾段，嚟翻大路邊啦。咁啊，呢度有車經過添，就有呢個流動廁所。我哋開始落斜啦。咁啊，嚟緊都係一路斜路。即係如果大家行到嚟呢度又方便搭車嘅，可以喺呢度直接行去大埔墟車站啊。都唔使一個鐘，唔使走嗰個 circus 啊！咁我哋仲要行多9個字去翻馬路邊搭車走啊！呢度見到有啲特別啲嘅葉啊，見到呢個好似增長咗一半，而家好似肉球咁啊！見到啊！最後1公里路，睇嚟都係咁樣沿住呢個叫做馬路啊，落斜去到起點，亦即係終點㗎啦。嚟到呢度紅路都匯合啦。而家係紅藍啡黃路啊！哇！呢棵樹生滿呢啲蘭藤嚟嘅喎。係喎。好得意，好趣致喎。好似俾人不斷俾人寄生咁樣咯。係咯，嗰棵都係啊。嗯。又有個停啦，係咯，可以停一停啦，仲有得斟水添。呢度就係得加水。臨尾經過一個小水壩。哇！真係嚟翻個開頭啦，我哋。好，咁我哋就行到翻嚟呢一個起點，亦即係終點，行完呢個南路啊，大埔林徑一個圈啦。終點啊，佢真係寫住。你好快咧就可以喺起點行到過嚟終點㗎。係啊，其實好快嘅啫。好啦，咁我哋就行完呢個大埔滘林徑嘅南路行咗個圈啦，咁啊其實我哋都係行咗2個幾鐘嚟嘅。算慢啊！係啊，算慢啦。佢指標係1個鐘頭9個字嘅啫。咁啊，不過齋行啦，我哋都沿途都賞蝶、賞花、賞秋香㗎嘛。唔辛苦。係啊。OK 喎，我沿路講到嘢啦，起碼。係。刀山認證嘅呢條路線。真係。係，咁我都覺得呢條路咧係即係都算輕鬆啦。咁啊，一家大細啊，放下狗啊，咁都幾好嘅。同埋有長有短啊。同埋可以中途揀啊，我都係辛苦，都係不如行翻轉翻去短嗰條路都得嘅。啊，除此以外，你都睇下今日嘅戰績啦。咁我哋就睇下先啊。我啊全程手腳露出都冇俾蚊咬㗎。我就都冇事啊。係啦，我都好繁華啦。咁其實除咗我哋實測之外咧，本地公營機構咧都做過測試嘅。日本丁丁全效版配方驅蚊防蟲噴霧咧係獲得最高嘅5星評級嘅。除咗噴霧之外，其實佢仲有呢個全效驅蚊防蟲貼啦，同埋呢一個全效驅蚊防蟲劑嘅，無論室外室內都可以受到佢嘅全效保護，免受蚊叮蟲咬啦。咁遲先講嘅你，呢2款產品係咩嚟㗎？咁呢個全效驅蚊防蟲貼咧，就用咗3mm 黏貼，就好似一張貼紙咁樣貼喺衣物或者袋上面，適合去郊遊啦或者去公園玩使用嘅。咁呢個全效驅蚊防蟲劑咧，主要適合喺室內使用嘅，唔使用電，就咁擺喺度就用得。最長可以用到3個月嘅，成分天然，有無瑕嘅家居都啱用㗎。咁邊度有得賣先？喺以下嘅各大零售店或者藥房有得賣嘅。喂，咁我哋咁早行完去邊好啊？喂，食 tea，食咩 tea？食雪糕啦，不如。好啊，夏天梗係食雪糕啦。好，係咁啦，拜拜。follow 埋我呢條片啊。是但啦，follow 埋我 IG 啊。好啦，拜拜。